大家有冇試過粉紅色嘅月經，同埋有冇試過嚟完月經之後先開始痛經？如果有呢個情況嘅話，就要留意一下點解你會咁樣啦。粉紅色嘅月經，醫師係咪講笑啊？唔係噶，其實真係有粉紅色嘅月經嘅。咁如果咧當經血咧係粉紅色嘅時候咧，即係證明呢個女仔啦或者呢個患者咧係氣血好唔夠嘅情況之下，氣血唔夠到我哋嘅血唔能夠化赤啦，咁然後形成呢個紅色嘅經血，所以咧佢嘅血嘅顏色咧就會係淡粉紅色，有機會咧好似水彩一樣咧滴喺我哋嘅 M 巾上面或者紙巾上面係會好似化開咁樣嘅，而且個質地亦都會非常之稀，咁呢個就係氣血唔夠嘅表現嚟嘅。中醫咧其實睇疾病咧，我哋要分虛實症啦。咁如果喺痛經嗰方面咧，虛症咧一般表現得係我哋嚟緊 M 嘅時候痛之餘，亦都嚟完 M 之後都會痛嘅。咁亦都咧佢嘅痛咧會係隱隱地作痛，唔係劇痛。咁同埋好中意撳佢壓佢咧，咁就會舒服好多。咁就會係我哋嘅虛症嚟嘅。咁痛經嘅實症又會點咧？其實痛經嘅實症咧就除咗月經期間嚟 M 痛嘅時候，亦都會喺嚟 M 前，亦都會有疼痛嘅情況出現。咁而且痛嘅性質咧，亦都會係劇痛為主啦。咁同埋佢痛嘅時候咧，會係唔想掂佢嘅，非常之痛，唔係好想人掂佢，咁就會係我哋嘅痛經嘅實症啦。